曾經以為係星星，黑色嘅一定係，黑色嘅，黑色係啦，黑色呢黑星呢即係呢個啦，黑星，黑星節，哇！大陸落嚟嗰啲黑星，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係啦，咁夜播係黑白定黑白。嗰陣時唔興彩色嘅，嗰陣時唔興彩色冇知。未發明彩色。係啦，咁咧我外公咧又好過癮嘅，佢就細個嗰陣時咧就佢自己睇咧，佢就喂過嚟啊，咁俾我睇佢，咁笑喎，跟住我又好開心咁樣就同佢喺度 share 一個親子時間咯，但係啲親子時間就係建築喺即係乳房嗰度嘅。好啦，咁啊佢唔係成日做呢個動作啦，即係當然係我婆嗰啲唔係睇緊嘅時候，佢先至俾我睇啦咁樣。但係咧，我知道咗有呢樣嘢喎，咁佢好好奇，我好細個已經對性係好好奇嘅。咁我就知佢擺喺邊，就佢新近嗰啲咧就會擺喺佢寫字台，佢寫字台係同個睡房係擺埋一齊嘅咁樣，喺寫字台。舊嗰啲咧，我知佢攝撚咗喺床下底嗰度，好撚大沓嘅。咁咧，我嗰陣時3歲啊嘛，一個正常嘅成年人係冇可能捐到落嗰個床下底嘅，但係我就得啦，因為我3歲啊嘛。於是咧，我曾經不下一次咧，俾人揭發我匿喺嗰個牀下底，喺好昏暗嘅燈光嗰度睇嗰啲今夜報咯。搞錯。但係咧，我又冇近視喎，到而家都唔係我有少少散光咯，白人度，但係我冇嚴重嘅近視，唔需要戴眼鏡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對於鹹書嘅經驗。都唔係書咯，即係鹹嘢啊！我色情刊物啊，係啊，刊物就係咁樣啦。原來對視力有益嘅。有嘅，未近視。有嘅。你咧？我大好多啦，起碼過10年啦。十幾歲讀中學嗰陣時，有一次翻屋企喺樓下嗰啲住公屋村啊嘛。樓下啲冷巷咧，有人掉咗本書喺地下，成本掉，冇邊啊？冇咩咗，掉咗㗎啦，喺路邊嘅。即係唔係從天而降花，賜俾你嘅，即係有啲耶穌光射落嚟。耶穌應佢本龍飛炮俾你咁樣。唔係耶穌作為一個求學時期嘅男仔咧，對於書本嘅觸覺咧非常之敏鋭嘅，所以我不其然咁樣拎上手，諗住睇下咩資訊啦又。你知面咗肥仔嗰啲死人犬儒嘅嚇，咁啊睇到啦，我唔記得好似男子漢定龍虎豹唔記得咗啦。我冇睇過嘢嚟。我未見過男子漢，裏邊好多字嘅，即係字用圖都係各佔一半啦。但我集中睇圖多。佢成本拎起咗，成本拎起，嗰時係唔理污糟。突然間覺得自己好似十方咁樣。你都知道污糟嘅，佢知道污糟係地下嘅污糟嘅，跟住知道仲有一種污糟嘅，冇好多嘢咁樣。就冇嗰兩頁黐埋咗嗰啲。唔記得啦。咁你點咧？即刻你黐埋佢就坐埋咗一邊咁睇啦。當然啦，唔會企喺路中間睇嘅。唔係，我以為你即刻咁睇完就抌㗎啦。我睇完就抌啊！點算我書包啊？呢啲。嗰係咪翻學必經之路嚟嘅？嗰陣時放學嘅。放學必經之路嚟嘅。咁你係咪以後都行翻條路？冇錯，守株待兔，直情好似等每期六合彩開咁啊！你係等每期龍虎豹開嘛？而家係。咁嗰時其實你附近係公園嚟嘅。係啊，公共屋邨好多呢啲嘢㗎，嗰時好多呢啲嘢執㗎。但係咁你喺個公園度睇㗎嘛？呢個頭咯。有冇硬晒咁啊？即係仲未知咩？13歲可能好難嘅，知係咩嚟嘅？知道咩嚟嘅？13歲嗨到都硬嘅大佬，睇本鹹書你唔啱。唔係13歲啫，你坐喺度。唔係同埋你要明白，我哋嗰個年代13歲咧，就男女關係咧逼好疏離嘅，係啊，即係唔會話突然間搭下膊頭傾偈啊，拍下大髀嗰啲唔會。但係而家啲僆仔唔係㗎嘛。一唔係。喂，咁樣揸你先，一吉住傾偈啊嘛。係啊。咁你有冇攞翻屋企啫？冇。即掉，但係你嗰晚瞓唔着嘅喎，實呢啲有借還我哋呢啲。唔係我講瞓唔着咧，有借還，瞓唔着咧。每句為幾有？你個人瞓喺度，但係你咁樣硬咗，唔會 keep 咁耐啊嘛。跟住你轉唔到身咯，唔會 keep 咁耐啊。唔會嘅喎，唔係細個係會諗好耐嘅嘛。唔係細個，我會嘅喎。細個我會。會諗好耐，同埋好快硬，跟住硬完咧，你要再硬又得嘅喎。即係你叫佢遠都好難嘅，好難嘅。我依家都係不過。即係其實你知唔知嗰啲周生生係揾僆仔賓州嚟切割鑽石㗎嘛？好撚難啊！